今日 Book 4 Chapter 1嘅第五題呢，一條咧關於 circular motion 嘅問題啊，咁啊冇錯啦，呢啲嘅題目咧就好興咁樣玩嘅，就係咧會楞入去啦，我哋嘅嗰啲 circular motion 啊、啲 class 嘢啊咁樣，好煩嘅，所以有陣時好啦，但係唔驚嘅，咁啊 circular motion 我都學過㗎啦，正力等於 ma，a 啊兩窄。呢個同呢個 v square over r 同埋 omega square r，我哋以前學過嘅嘢嚟㗎。好啦，咁啊用邊個啊？咁啊當然聰明嘅你應該會知道㗎啦。恒速率咁啊，梗係用翻上面呢一隻㗎啦。咁所以啦，我會知道今次 F net 正力等於 mv 二次 over r 啦。好啦，今次個正力係乜嘢啊？個正力咪個 electrostatic force 咯，咪佢哋之間扯住嗰個力咯。咁佢扯住嗰個力係點樣啊？佢扯住嗰個力嘅時候，咪就係 F 等於 Q1 Q2 over 4派 epsilon log r 二次咯。咁所以 Q1 Q2 分別係乜嘢啊？電子嗰個係負 E，呢個係正 E，但係記住啦，我哋代嘅時候不代我哋嘅正負號㗎，不代正負號，只代數值。所以 EE over 4派 epsilon log r 二次，呢個就係個 net force 啊，今次嘅。咁所以今次我哋會知道就係 E 嘅二次 over 4派 epsilon log r 二次等於 mv square over r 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約跟住執位。好啦，我要揾 r 嘅。咁嘅話，我將 r 乘個對面 E 嘅二次除以4派 epsilon log mv 二次。呢個就係答案啦。咁所以邊一個中呢個答案啦？嗱，望一望啦。嗱，呢個一定唔啱啦。E 嘅二次又呢個一定唔啱啦。呢個一定唔啱啦。跟住4派 epsilon log mv 二次，答案 B boy。咁所以話其實呢啲問題咧難唔難咧？其實絕對唔難嘅，因為咧佢嘅出發咧非常之 standard，每次都咁樣考。基本上我講衰啲啊，其實你背咗個答案，你去考試如果真係問翻你嘅話，條問題只會係一模一樣嘅啫，最多係可能佢嘅 nuclear 呢部變咗做2啦，或者個電子呢度變咗做2啦，可能係咁樣嘅啫。咁但係咧個操作上咧係完全一樣嘅，所以呢啲題目係非常值得你咧花時間去思考下，因為到考嘅時候咧佢將會出翻啲一模一樣嘅嘢。